嗱，呢個花展呢，天后入又得，銅鑼灣站又入又得，長者60歲以上免費。花展好靚啊！四季海棠、繡球花，哇！大熊貓做主題啊嚇，不過真係好多人。哇！嗱，呢個細佬啊，家姐啊，細佬啊，細佬，呢個就樂樂。我啱啱影咗啦嗱。哎呀，真影正面啱啱。哇！嗱，呢個正面好過癮。原來呢個係海洋公園 provide 出嚟嘅。哇！嗱，呢度又有一隻大隻，真係好少見嘅呢啲醉蝴蝶啊！呢隻叫做好靚嘅蘭花，好大朵啊！嗱，原來頭先嗰啲就係 Ocean Park 啦。呢個就維園個場景啊！嗱，呢個咧就香港尖沙咀特色啊！嗱，熊貓坐大電車啊，好過癮啊！我淨係影個公仔哇！嗱，呢度香港啊，呢個新年慶又講錯啦，呢個祈年殿啊！唉，冇辦法啦，太多人啦，眼花花。哇！呢個紫色嘅瀑布啊，瀑布場啊，唯一呢個唔靚嘅先冇人聚埋嚟嘅啫。哇！呢個似提子啊，嗱，提防騙子啊！棚屋屯門真係呢個似提子。嗱，原來呢個一塊塊嘅呢，就係渠務署，好蓋有理。河畔呢啲係咪真係渠蓋呢？嚇？係咪每一區個渠蓋係咁嘅樣嘅呢？大家自己估下啦。入圍作品喎，又唔知係咩嚟嘅，唔知啊。呢個似時光隧道啊！時光隧道呢條行入去咁樣，好似人哋啲結婚咁。呢個咧就係中國式嗰啲竹筏啊，揸嗰啲竹機咧，嗰啲蛙艇啊嗰啲啊，咁都好有特色嘅啦。呢個蛙下啦，用下力啦。喂，邊度力啊？冇力咯喎！都要用力嘅蛙。古時嘅舞就係咁嘅。係啦。愛嚟咧就係啲人喺度，哎呀 ，sorry 跌咗添，唔緊要。愛嚟咧就係出海嘅，就咁樣蛙下啦。而家呢個花展咧就擺咗呢個特色喺度。係啦。OK， 好啦。呢個咧就唔知擺翻邊個位先啱喎。得未啊？出嚟就係熊貓，好出名嘅熊貓，香港嘅特色熊貓。就好多人啊，睇下。你好似熊貓主題啊 ！Hello。呢個可唔靚啊？呢度啊，唔捨得走啊！周圍都係繡球花，好過喺屋企自己插啦。哇！離遠有個大嘅仙人掌啊，遠處有隻鷹，點解唔識喐嘅？頭先識喐嘅喎。嗱，真係喐啦！呢個似仙人掌區啊！呢個啦。呢度係美洲探險之旅啦。我哋有咩探險呢？我哋睇下啦。嗱，有人淋水添嘅噃，原來喺度嚇。我哋就探險啦，睇下乜嘢嘢嗱。哇，非洲去咗嗱，見到呢個非洲鷹啦，呢隻叫非洲鷹啦。有好多啲繡球花美洲探險之旅嗱。幾多人？你睇下
聚精會神咁樣去影啊！我哋又去呢個非洲之旅啦！哇，你睇下，好似個梯階咁一級一級咁啊向上啦！我哋一望上天咧，你隻鷹就喺阿鷹啊搖下搖下翼啊呢個背面，跟住我哋就影啦。跟住你睇下有咩動物，我哋發現呢個駝羊啊嘛嚇，係跟住呢隻嘢好受歡迎嘅喎嗱呢個啦，哇喺發現到個珍寶喎真對駝羊喎嚇，係咪好得意咧？駝羊哇，好真啊呢隻！你睇下嗱，哇都好大隻好肥喎嚇。唔好意思啊。sorry。哇！呢邊好過癮，你睇下椰菜花，嗰嚿係大熊貓，陣間入去。哇！你睇呢度全部都係咩啊？椰菜花嚟㗎呢啲。哎呀，錯啊！羽衣甘藍啊，竟然係羽衣甘藍啊！嗱呢度哇，原來呢度房係喎，呢個係房署嘅 logo 啊！我都係第一次嚟花。睇呢個花展啊！哇，熊貓主題啊！佢今次1、2得，唔該晒。呢個係咩嘢？琴鍵啊，鋼琴嘅琴鍵啊！呢個係好靚。哇嗱，好多發燒友㗎，檸檬樹都擺一個喺度啊！呢個係韓國花卉設計。阿婆婆菲律賓人，哇嗱，睇下幾多人。離遠係咪睇到隻大型 Carilla？ 啊嗱，呢隻大 Carilla 幾大？星星啊！嗱，嗰隻龍仔，我哋走喺前邊。你睇下成個花海咁啊！花海發現一條龍喎，係咪好靚咧？我哋沿途睇下個花海先啊！你睇下花海幾靚，鋪咗嗱呢個薰衣草啊，跟住睇下哇幾多又橙又黃嘅花花，我哋睇下呢隻咩先？啊咁樣樣喎，呢條係咩龍咧？我哋睇下先。呢個非洲獵奇喎，又叫做哇嚇，果然真啊獵奇咁啊哇嚇，好靚喎！哇！你睇呢隻反眼嘅，睇唔到眼珠嘅，笑緊嘅，原來駱駝嚟㗎！哇！隻影咗，嗱呢個青蛙正面啊！哇！嗱離遠都睇到啦，睇呢個咩嚟啊？呢隻哇鴕鳥啊！哇好大隻嘅鴕鳥啊！哇！你估呢隻係咩？呢隻大笨象頂波波。啊，一路掃過去啦，我哋睇下隔離嗰隻係咩先？呢個係獅子王啊！哇！原來獅子王啊，大嘅獅子王啊！一路掃過嚟，呢隻係咩呢？馬仔。原來啲花展啊，有人贊助嗱，呢個馬會，睇下呢個就係馬會嘅標記啦。跟住呢啲馬仔啦，我哋兜過去先。哇嗱，紫色嘅馬，金槍60，同德62，淨係咩紫色嘅噃？浪漫勇士呢隻咧？呢隻係咩？係啊。最近嗰隻馬王咩名啊？浪漫勇士。嗱呢度仲有一隻高啲嘅，呢隻長頸鹿嚟㗎啦。哦，真係好靚。觀塘區嘅設計啊，嗱。咁樣觀塘區，嗱呢個影后啊，天壇，我哋睇下係咪先？兜翻前面啊！哦，妙啊！哇，呢個就係正面啦！哇，幾定差唔多㗎啦。
個，哇有噴霧啊！你睇下，荷花池啊，似唔似武俠片啊？武俠片嗰啲拍片仙境啊！嗱，周圍好多呢啲，好多人啊！其中一個靚靚咧，幾靚，咁謝嘅嗬？薰衣草太曬啦，謝晒。做下假先啊，薰衣草啊，叫浪遊歐洲喎。嗱，呢個又另外一個贊助商。你睇呢啲剪紙啊，但係唔係紙嚟嘅喎，木雕嚟嘅喎。嗱，呢度又一條啊，唔係好靚呢，紅色紅當當，林設計就係咁樣。哦，係喎，喇叭喎。嗱，呢幾靚嘅屏風啊嚇。舊嘅長衫啦，衣車機啦，舊嘅電話啊，雀仔龍啊，咩線斗啊，原來啊好靚喎！哇，嗱你睇下啲美女拍片嘅姿勢啊，睇，哇瞓晒喺度，真係幾靚嘅噃，咁樣唔錯噶。你估佢呢個羽毛係真定假嗱？幾大條？原來嗰個羽毛咧就係後邊有隻鶴，定係天鵝？哇！呢個唔知咩嚟啊？深圳金錢樹啊似。哇！呢個頭先個金蛋啊，喺隻鶴前面嗰個咧，成個羽毛金蛋啊，好靚咩？靚咩？好靚！毛地黃啊，呢隻叫做哇，好靚！呢個又係另外一種好特別嘅花嚟嘅，總覺得好靚。竟然仲有幾條芒草啊！嗱，花展啊，23號就完㗎啦。60歲以上係免費嘅，揸住樂悠卡就得㗎啦。嗱，你睇現場環境，今日係閒日嚟㗎咋，都咁多人。我係第一次拍㗎，拍得唔好，唔好介意啊，因為好少拍花展。好啦，拜拜啦。嗱，呢個就地圖，唔同嘅檔口，咁你就自己去慢慢欣賞啦。講得切就快啲嚟睇啦。